就輕輕咧將佢瀡入個鑊，同埋咧你唔驚佢會黐底嘅，佢一定係浮嘅，因為佢將啲餡咧側晒你啱啱食完嗰一邊。嗱，自己整冇得講啦，冇得賴人啦，睇正中心位啦，就擠入去。吞吞，馬田出來了，我哋咧又嚟整嘢食啦。今次咧整一個咧喺介乎麵包與甜品中間嘅，就係咧有餡嘅嗰一種刀粒啦。要整呢一個刀粒咧，要準備一堆咁嘅材料。咁你就自己準備啦，睇下你中唔中意肉桂味啦。外面如果要咧，就準備肉桂啦。你嗰個餡咧，你中意做果醬就果醬，你中意吉士朱古力就睇下你中意做咩味，就準備咩料。首先做咗嗰個麵包底先，其實佢都係一個麵包嚟嘅，但係咧佢需要軟身啲，同埋咧發酵得脹啲。咁咧佢冇咁紮實咧，裡面就可以 feel 到多啲餡。咁我哋咧先嚟個麵團，嗱呢度有啲中筋麵粉啦。因為唔需要太過煙韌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埋個酵母咧擺埋入去，少少啦，啲咁多嘅鹽，同埋糖都多嘅，半甜甜地啦。因為呢個比較甜包方向，其實佢咁咧就準備濕嘅食材啦。兩個蛋，今次會多啲蛋嘅呢一個，因為佢係甜包，所以佢會軟熟啲啦。出嚟黃黃地香啲嗰種啊，係兩個蛋，咁咧就撈勻佢啦。好，咁你見咧，而家差唔多咧就可以落埋個奶，慢慢咁樣撈埋啲粉。好，咁慢慢咧你就可以將佢咁樣搓得埋㗎啦，又唔會好黐立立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個麵團咧搓埋佢啦。咁你見咧大概個狀態咧就係咁，唔係硬嘅，佢係拉到軟身嘅。但係咧佢太過軟身咧，你炸完咧佢唔夠圓啊，佢會咧扁身咗，即係往外好似披薩咁攤開咗㗎。你預佢發酵完會軟少少，但係而家咧你見好粗械嘅，盡量搭長佢，掹長啲入邊。嗰個 gluten 盡量拉，咁至到咧你覺得好攰為止，咁咧就可以咧加埋個牛油啦。因為佢唔使話真係要好認真咁搓嘅，我哋唔使去到超級煙韌，佢唔係發包，所以就可以慳翻少少力，睇你自己搓到幾多啦。好啦，咁咧經過千辛萬苦咧，我哋就搓到咁樣啦。你見咧個彈性好咗好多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埋個牛油，哇！等到牛油都軟啦，咁就鋪平佢，撈入去，撈埋牛油咧就會容易啲光滑噶啦。即係你見咧有80%咧，你撈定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呢一個包咧可以做咩都得嘅，唔使一次過做晒都得嘅。你可以夾翻啲餡入去，照拎去焗咧，一樣係冇問題嘅。或者你做開類似呢啲包嘅時候咧，你留2個麵團咧。拎去炸下咧，咁就係我哋個刀粒噶啦。佢又未到完全好硬，輕輕有啲圓，輕輕有啲變形咁嘅狀態，就係咁。咁我哋咧將佢搓翻埋一團，就可以等發酵啦。嗱，如果你碌唔完咧，好黏咧，一係就太多水，一係就搓唔夠啊。但係多數係搓唔夠個狀況多啲。咁我哋咧發酵1個鐘頭。轉頭翻嚟，好，咁喺個麵包咧發緊酵嘅期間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做個餡啦。基本上你可以有好多選擇嘅，我哋做個最基本嘅 cream 啦，而且係輕身啲嘅，咁就適合咧可以轉做其他味都得。首先一個蛋，因為唔想佢太蛋黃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落好多個蛋黃咧，咁佢就真係好重呢個嘅吉士醬嘅味，咁就唔係太啱變做其他味。咁我哋咧落埋個糖啦，輕輕撈勻佢先。之後咧仲有少少低筋麵粉，你中意可以用粟粉，兩樣都得。咁咧撈到佢冇粒粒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就係將個牛奶加埋入去，
一路加一路搞，一路加一路搞，少少鹽，等佢咧厚啲，啲咁多啲。如果你有嗰啲雲呢拿油啊，或者係嗰啲雲呢拿紙啊嗰啲咧，各樣咧，你而家就可以加落去啦。呢個就係原味嘅版本。如果你係會將佢做其他味嘅，你可能會加嗰啲抹茶粉啊，或者你加其他醬、加果醬落去咧，咁你就唔使加雲呢拿油啦。朱古力味都可以加啲，啲咁多啲。倒咗落嚟之後咧，就要睇住啦。我哋咧用一個低嘅火力啦 ，keep 住咁樣攪，因為咧佢一開始熱咧，佢就會凝固噶啦，而且凝固得好快嘅，好容易黐底嘅呢一個步驟，所以咧就要 keep 住攪住佢。咁呢一度咧約莫係5個嘅份量到啦，咁你就可以做下其他味，唔使一次過做晒。如果你係用可可粉嚟做呢個嘅朱古力味嘅版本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撈埋落個麵粉度一齊煮，咁你直接一煮出嚟咧就係呢一個朱古力味噶啦。但我哋今日會落啲朱古力落去，直接一粒粒嗰啲。你見咁樣煮到咧，卜咁樣咧，咁你就可以熄火，將個牛油咧加埋入去啦。熄個火先加喎，如果唔係你煮得太濃咧，個牛油加入去冇意思啊。加完牛油咧，佢再雪咧會再結多啲啲嘅，所以你而家見到似醬咁嘅狀態咧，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之後咧要攤凍嘅，所以我哋擺入去個全熱啲嘅兜咯。咁我哋咧輕輕包張保鮮紙，唔係包喺頂喎，因為佢熱啊。咁你會咧整到好多倒汗水，跟住又滴翻落去，跟住就你又要撈翻啲水落去劈醬度噶啦，所以就貼住佢，貼住佢。然後咧攞定盤冰水，你就最快速啦。跟住咧即刻咧成盤擺入雪櫃咧，咁應該就半個鐘頭後搞掂。好，咁咧我哋嗰個吉士醬咧就已經雪櫃雪緊啦。咁咧我哋可以做埋其他味，令到佢變成第二種味，就係咧加啲朱古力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輕輕煮啲淡忌廉。咁除咗朱古力味咧，我呢度咧仲有少少呢個嘅士多啤梨果醬。咁咧你可以做多一隻味，例如果醬味咧，你可以直接擠果醬落去就得啦。或者咧一半原味嘅 cream， 一半果醬，咁咧出嚟咧就會平衡啲，就唔會話太過酸。咁佢要點樣處理咧？你見而家好結嘅，擠唔到嘅，你溝少少熱水落去撈勻佢。如果你驚甜咧，溝少檸檬汁，同埋咧如果有果肉嘅咧，壓碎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一擠嗰下咧會棘住個出口啊。好啦，咁咧個 cream 咧煮到咧輕輕微微有煙就得㗎啦，就夠溶個朱古力㗎啦，就唔使起泡嘅煮到。鋪平啲，然後咧淋上去，等佢一陣，等個溫度咧傳入去個朱古力嘅入邊，先至開始攪，輕輕搖一搖佢。嗱，你見咧咁樣咧有反應啦，你就可以開始撈勻佢啦。咁呢一個咧就睇你自己中意個濃度啦，揀個朱古力，睇下你中意苦啲啊定係點啦，再加少少即溶咖啡啊嗰啲咧，你又變到第二隻味啦，就係摩卡味啦。你加少少嗰啲朱古力榛子醬咧，就朱古力榛子醬味啦。加抹茶粉就抹茶味啦。基本上你有嗰個吉士醬個底咧，就全部都搞掂晒咁滯噶啦。等陣間佢會結啲嘅，咁就啱擠噶啦。睇唔睇得出我同平時有咩唔同先？嗱，平時煮嘢食咧一定要攬圍裙噶嘛，但係今日咧係完全冇呢個需要嘅。因為咧我哋今日着緊呢一件咧係 Determinants 嘅 Repel Plus 系列，佢咧用咗最先進嘅內污技術。點解 Repel Plus 系列咁犀利啊？件衫嘅質料防水，啲水珠咧仲可以 hold 喺件衫面，防水嘅技術果然犀利。抗油、內污、咖啡、牛奶都唔驚，一件衫有齊多重保護，全日都冇憂怕。而且咧佢咧係親膚透氣嘅，所以咧着起上嚟咧係好舒服。除咗咧我而家着緊咧 T 恤呢個款咧有6隻色之外咧，仲有恤衫嘅款都有4隻色，入邊咧係咧高級長絨棉混呢個咧天絲纖維，又軟又舒服。所以翻工嘅你
反覆落雨都唔驚啊，頂得住。好啦，咁咧經過咗大半個鐘到啦，你見咧已經漲到好大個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攞出嚟啦。咁咧輕輕壓平佢，壓翻扁佢，等佢個質感均勻啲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就係要進行第二次發酵嘅。其實第二次發酵緊要啲，因為佢就係決定咧你究竟嗰個冬甩你想做到幾漲。咁越大個有咩問題咧？你就係嗰個餡咧，你就要擠得越多，所以你就要自己調你自己個口味個比例，就喺發酵個時間嗰度調啦。炸出嚟咧，我試過有陣時就炸出嚟咁細個啦，跟住咧因為瞓着咗咧，跟住炸完出嚟就變咗咁大個嘅。用時間調，容易啲調，大家可以睇到啊嘛，即係差唔多大細，我就係要咁食咁大個就炸啦，嗰陣時就啱啦。用重量分10份又得，你中意大個啲就8份都得，8份就真係麵包咁大個㗎啦。約莫一份係40幾度啦，43度啦。好，咁咧分晒啦，咁我哋今次咧要捲得幾好㗎。因為咧，如果你而家咁樣咧一撇咁樣麵團咁嘅狀況咧，佢隨機發展咧，最終咧你一炸完咧，佢會唔係圓形嘅。你真係要咧碌到佢好圓啦，然後嗰個尾咧都唔可以咧見到有個窿位嘅，因為佢呢一度咧就會好似笑口棗咁爆開㗎啦，所以就一定要圓晒今次，盡量咧就圓形，跟住下面咧就冇乜嗰啲收口位，咁就最好啦。跟住咧就攞翻張紙咧墊住佢，由佢慢慢發酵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經過咗40分鐘到嘅發酵啦，其實都係睇大細嘅啫。咁咧就發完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特登示範㗎啦，就係嗰個收口咧，你見咧佢冇收得好啊。你睇唔睇到？轉咗2下就轉完咧。佢冇黐實到咧，一發開咧就會咁樣漲翻開㗎啦。最難係呢一 part 㗎啦，其他嘢都係好簡單嘅啫。與此同時，我哋燒熱定啲油，約莫150度到啦，即係中火大概預熱定到啦，唔好太大火。因為呢一個咧，如果你水分高咧，有機會都幾黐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點解要預先將啲牛油紙 cut 到咁咧？就係我哋可以成張擺入去㗎啦。我哋個溫度唔會好高嘅。將牛油紙係冇問題嘅，就輕輕咧將佢瀡入個鑊度咧就得㗎啦。好，嗱咁樣，跟住攞定個夾，輕輕搖翻張牛油紙出嚟就得㗎啦。咁嘅狀況就唔驚咧，我哋甩個包出嚟嗰陣時咧整爛佢個外殼啦。好，咁又一個。咁你見咧嗰個溫度咧唔會好高嘅，係咁樣少少氣泡咁樣浸住佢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太高溫咧，其實佢會好易燶㗎，而入邊未熟。但係咧，其實呢一個嘢炸幾耐咧，都視乎你發成點嘅。你發得越脹咧，佢就越容易熟，因為裏邊越鬆啊，所以就要自己睇住啦。但係低溫就一定穩陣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佢發開爆開咗啦。爆開咗嗰啲位有咩唔好咧？就係佢比較吸油嘅，所以就最好就係光光滑滑就最好啦。每邊炸分2分鐘到啦，跟住就反一反佢，咁由佢浮得噶啦。就係呢種浮咧，等陣你一反轉咧，佢中間就會白白地咧，反而個樣似啲。好，炸到差唔多啦，就反一反佢啦。開。所以咧，你嗰個球形咧，基本上你包得越靚咧，佢就會炸出嚟越靚噶啦。如果你太軟咧，佢有機會咧發酵完之後咧就會變咗闊咗。呢一個啱啱好仲係波形咧，即係個麵團質咁啱啱好啦。反完呢邊，跟住又反翻嗰邊，跟住又反翻嗰邊，每邊炸2次咧，咁就最安全、最穩陣，同埋一定成個裡面都熟透。嚟到呢一度最容易被誤解嘅咧，就係佢，因為佢冇乜聲氣㗎。因為我哋個麵團已經包住晒入邊咧，佢冇乜水分嘅，所以咧其實咧你真係要勤啲反嘅，因為佢睇落冇乜反應，但係可能咧你一反咧已經好燶㗎啦。大家要自己睇住啦，你睇下。同埋咧，你唔驚佢會黐底嘅。今次呢一個，你見咧佢一定係浮嘅，因為你嗰個
麵團咧理應已經發酵好咗啦。如果你唔係喎，我擺落去我沉底嘅，咁即係你冇發酵到啊！你再嚟過啦，中間有啲步驟有啲問題啊。炸到你中意嗰個香脆程度啦。咁但係記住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咧個麵團好薄嘅啫，佢上咗碟咧都會再上色多一格嘅，你就留翻一格俾佢。差唔多咧就可以準備起㗎啦。反一反佢啦，臨尾炸晒兩邊啦，出一出油啦，跟住搖一搖佢啦，擎乾啲油，跟住再揾呢個廚房紙墊住佢，不能夠太多油嘅，因為我哋陣間染糖啊。如果你仲係好油咧，你會令到嗰啲糖結塊黐住一劈咁樣㗎。同埋記得咧，下一轉咧，你記得熄火攤一攤先。好多時咧屋企做咧就唔係一炮過炸㗎嘛。我哋咧會分開幾次噶嘛，到咧呢度咪咪摸摸得嚟咧，呢個油咧去到200度，你一擺入去就燶噶啦，所以就最難都係呢啲啫。第二次擺落去會快啲，同埋你整得第二個嚟咧，第一個咧已經反得面咁滯噶啦。嗱，我哋放咗5個啦，你睇下第一個咧其實已經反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包咧都攤凍咗啦，就可以準備咧染糖嗰個步驟啦。咁啊，睇下你中意啦，你中意可以加少少肉桂粉入去，咁咧你可以先染一半，然後再加半，咁咧就又有晒兩隻味啦。咁樣啦，攞住個包啦，輕輕喺上面碌嘅啫，咁就冇特別噶啦，如此類推碌晒佢啫。咁如果你咧唔食字咧，食唔晒咧，其實呢度可以雪住佢，要食嘅時候先至再染糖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加啲肉桂粉啦。好。咁啊，碌埋另外嗰啲味，我係諗咧，直頭咖喱磚、薯仔，然後牛奶3樣嘢煮埋佢，跟住整成一個類似咖喱咧，跟住好似咖喱包咁擠入去當一隻，但係又好似染糖唔夾先放棄咗。其實係咖喱包啲 friend 嚟嘅，你可以做到一模一樣嗰啲味。染埋呢一個。等等，擠餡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進入最後組合啦。咁啊呢度咧有一個頭先已經雪好咗嘅吉士醬啦，應該咧佢就係結結地呢個狀態，睇唔睇到？呢一種就係擠得出啦，又唔會太稀，又唔會咧太過結咧好重，好似食緊布甸咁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次準備充足啦。呢一個咧係擠泡芙啊嗰一類專係擠餡用嘅嘴，你就知道我今次準備幾充足啦。但係唔記得買擠袋，唔緊要嘅，有個嘴就得㗎啦。用保鮮袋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咁樣吉落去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平時咧用普通擠袋咧，其實你用普通擠嘴都得㗎啦。只係咧呢一個方便啲啫。咁我哋咧將一半啦。有冇一半咧？另一半咧，我哋做朱古力味。我哋做嘢唔一定要用佢本身嗰個工具嘅，用其他工具一樣可以達到目的嘅。如果咪顯唔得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擠晒啲空氣出嚟，捏埋個袋。呢一半咧就溝埋個朱古力醬入去。咁啊，一半到啦，太少啊，唔夠味嘅。撈勻佢。跟住咧，你喺屋企做咧就準備定一支筷子，揾個最開口個位，你覺得佢可以最軟熟企得穩個位，跟住吉佢。根據你想 feel 幾多餡咧，你就開發佢。同埋咧，記得淨係開中間嗰個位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出街食過，有陣時有啲咧麵包鋪啊嗰啲咧，你永遠都係咬一半啊，好好味，好好味，跟住食到一半先發現原來因為佢將啲餡咧擠晒你啱啱食完嗰一邊。跟住剩翻嗰個咧就係全麵包，嗱自己整冇得講啦，冇得賴人啦，喺正中心位啦。咁跟住咧就擠入去，咁咧你就自己 feel 啦，擠幾多啦。跟住咧擠勻佢入邊咧，成個包。好啦，唔好擠太多啊，嗱好漏㗎，擠到咁上下咧喺個頂度，剩翻啲。證明好似好多咁就得㗎啦，就係咁，搞掂一個啦。開中間個窿，
跌入去，慢慢抽出嚟，跟住呢，咁咧經過咧2-3個鐘頭，你就會咧可以做得到呢一個等等 feel 滿晒餡嘅都得啦，等等，哇，好邪喎！即刻嚟試下啦，試個朱古力味啊，好嘛？你睇唔睇到？啲餡喺正中間啱啱好，唔會太漏太似泡芙嘅呢個比例。咁你見到咧就係都偏麵包紮實嗰個質感嘅。如果咧你再發耐啲咧，佢就會再鬆啲。咁跟住咧嗰個 cream 嘅比例咧就會逼，跟住個皮咧反而會越嚟越薄嘅。如果你見到咧發酵嘅時候咧，你冇我呢個咁大咧，你就唔好攞去炸啦，因為咧佢會好紮實嘅，咁你就擠唔到 cream 噶啦。好，咁整起上嚟咧就冇難度噶啦，全部嘢講晒俾你知啦。仲爭一樣最緊要嘅嘢就係咧嚟緊呢一個月，只要咧輸入咧呢一個優惠碼買咧呢個 Repel Plus 嘅系列咧，就有85折嘅優惠啦。詳情咧就要留意 info box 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今集嚟呢度，我哋多謝我哋嘅會員。記得留意 IG 啊！我哋仲有好有趣嘅禮品會送俾大家。個禮品關於咩嘅咧？唔話俾你哋知住，等陣間你就知啦。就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喧鬧同雜念之間，風格源自於你嘅選擇。明確嘅每一步唔係理所當然，每個細節都有你嘅用心。每次選擇都帶住你嘅目標。Clarity is a choice. Determinant.